大家好，又係我哋嘅行山遊啦。咁呢，今次呢，我哋去呢個吉澳裙邊啊。咁如果大家都中意裙邊嘅話呢，同埋睇呢個海蝕洞嘅話呢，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吉澳。咁啊，希望睇完呢一集呢，大家都會清楚個行程同埋景點啦。咁啊，如果中意我啲片嘅話呢，就記得 follow 同埋 like 啦。多謝大家。咁呢，今集呢，我哋呢係由呢個黃石碼頭包船呢，就裙邊去呢個吉澳嘅。咁啊，同住阿文大概15分鐘船程左右啦。好，咁我哋呢，今次呢，就一落船啦，就喺呢個真人頭石嗰度附近度落船啦。咁啊，大家都一齊影咗張大合照之後啦，咁啊開始去行㗎啦。咁啊一路行啦，咁啊就會發現呢，前面呢有個大欄關㗎。咁呢就係呢，有機會呢要落水啊。咁大家都唔係好想落水啊。咁呢，所以呢呢個就真人頭石啦。咁所以呢，就我哋就行另一條路啦，就上山啦，睇下可唔可以上山先啦。咁呢就捆過呢個落水位啊。咁但係結果呢，一陣間你就會知噶啦。咁呢就繼續睇片。咁呢，師兄師姐們呢都跟過不讓蘇眉，咁啊爬咗上去啦。咁啊因為佢哋呢攀爬都好熟啊。咁啊有個師兄呢就一馬多先，咁就上咗山上面啦。咁呢，但係我哋睇呢就越上就越高，咁啊越上呢就越覺得又要落返嚟，咁不如唔好上啦。咁但係師兄呢就堅持啦，咁啊因為佢都唔想濕腳啊，咁所以佢就真係上咗去嗰邊就滾返落嚟。咁我哋呢就行呢段4-5米嘅路啦，咁濕咗腳啦，咁啊就咁過咗去啦。咁啊跟住呢，我哋行到前啲呢，好快呢就會到另一個景點啊，叫做小敦煌啊。咁啊睇下係咪真係有好多個佛洞啊，因為我都係第一次嚟呢個嘅吉澳度裙邊啊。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裙邊嘅旅程啦。咁呢話咁快呢，就到呢個嘅小敦煌，咁啊就會見到好多個佛洞啦。咁啊大家呢都飄咗入去打卡㗎。咁呢，我哋就繼續裙邊就離開呢個地方啦。咁其實呢個嘅善佛海岸呢都好多個洞穴啊。咁呢個呢就係洞穴影返出嚟嘅樣啊，其實都非常之靚嘅。咁所以如果呢你哋都中意係一啲海蝕洞打卡嘅時候呢，即係不妨嚟呢個嘅吉澳啦度裙下邊啦。咁啊，其實行程都唔係好耐嘅啫，大概係走2至到3公里啦。咁我哋呢就由9點鐘玩到5點啊。咁啊，慢慢行啦，10環登完。咁啊，呢度呢就跟住師兄啦，咁樣呢就爬咗上去啦。咁我都係咁樣跟住佢爬啦。咁啊，繼續又要裙邊啦。咁前面呢過咗呢度啦，咁呢其實就唔係話咁多攀爬位嘅啫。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攀爬位嚟嘅。咁啊呢個位置呢，因為前面呢都有個斷崖啊。如果呢你係泳裙嘅話呢，就好快就過咗過去嘅啫。我諗即係2-3-4米嘅左右啦，咁啊游咗過去嘅。咁啊大家呢都唔想濕身啊，咁所以呢，我哋又梗係行山路上啦。咁啊呢段路呢，就大概上去再落嚟啦，大概3-4個字左右啦。咁啊但係我呢就上到中間呢，我就想嘗試啊喺呢個位啦，係啦，嘗試呢就睇下可唔可以就咁樣過去啊，唔想繼續上啊嘛。因為呢上咗去又要落返嚟，又要繼續裙邊。咁啊但係呢呢個位呢真係比較一個險位嚟嘅。咁啊同埋冇乜手位啊，咁所以我就無功而回啦。咁啊就始終摸唔到一啲比較實淨可靠嘅位置啊。咁就行返原路啦。咁啊行返原路都慢慢返嚟喎。
咁啊，因為都相對比較危險，咁所以咧就都係嗰句啦，即係3點不動啦，1點動啦，咁就翻過嚟，咁啊繼續行翻上去，繼續瞓翻過呢個位置，咁啊上到呢個山咧又要落翻去啦。咁啊，師姐師兄們咧就行沿住呢個山坡咧，咁落翻去啦，慢慢爬翻落去。咁啊，繼續旁邊啦。咁咧就一路行啦，前面啦。咁啊，其實咧成個仙佛海岸咧，真係有好多個佛洞嘅。咁同埋咧，要攀爬嘅位置真係唔算多。咁頭先嗰個係其中一個險位，另外咧就有第2個嘅攀爬嘅位置同埋第3個攀爬位置。咁咧話咁快咧就嚟到呢個鹿肉壁啊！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嚟呢度不妨打下卡。咁鹿肉壁下低咧亦都有個海蝕洞嘅，咁啊影翻出嚟都可以試下去影下相啊！嗱，大家都喺度打卡啦。咁啊，我哋又繼續行呢個裙邊嘅路啦。咁啊，其實前面咧就會好快咧就到另一個位置噶。咁啊〜但其實大家沿途咧個風景都非常之靚嘅，咁所以咧就不妨咧就真係嚟呢個地方去行一行。好，咁啊繼續裙邊啦，咁啊其實咧又有團友啦，咁啊走咗上去打卡啦，所以其實呢度咧真係好多唔同嘅海蝕洞嘅。咁咧話咁快咧，我哋就到咗呢個長人窿啊！咁咧呢個長人窿咧特別之處咧就係你有2個洞啊，一個洞咧就你一個半身咧就縮入去啦，另外嗰個洞咧就另一個半身縮入去咧就影相嘅時候咧就會感覺上就變咗一個好長嘅人匿埋咗個窿裏邊。咁啦，另外一個咧就到呢個飛鼠岩啊。咁呢個飛鼠岩咧相對係一個比較大嘅海蝕洞啊。你見到裏邊咧就直情係一個小型嘅電影院嘅空間咁大，而高度咧就係一個大型嘅電影院嘅高度咁上下啦。咁啊，不妨都可以企喺呢個飛鼠岩嘅舞台上面咧，就由裏邊影翻出嚟打卡嘅。咁啊，呢個位置影出嚟咧，個感覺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嗱，就係呢個舞台咧嘅位置啦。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不妨企喺上面影翻出去個樣都幾好。咁咧，其實成個仙佛海岸咧都有好多呢啲嘅洞穴嘅。咁咧，但係每一個洞穴我都冇特別真係去行入去睇下啦。咁有啲洞穴我會行入去就影翻出嚟，咁啊大家再衡量下入去打卡啦。咁呢個其中係一個比較大嘅海蝕洞啦，叫觀音洞嘅。咁佢特別之處就比較深啦，同埋長而窄啊。咁行入去咧，其實你會睇落去好似幾陰森恐怖，好似好暗。咁但係一路行入去，其實都好光猛。咁可能佢啱啱照得到啦嘅位置。咁所以裏邊咧，亦都有棵植物上咗出嚟。咁咧已經行到入去最深嗰個位置啦。咁咧我會喺最深位置回頭咁樣俾大家睇翻。咁其實呢個洞穴裏面打卡都唔錯嘅。咁但係至於咧我最欣賞嘅話咧，就係前面一個叫做孖洞或者有人叫做牛鼻洞嘅位置啦。咁啊，因為咧好少香港好少嘅海蝕洞咧係兩邊打通嘅。大家咧如果真係嚟到呢個嘅孖洞嘅話咧，大家都冇錯過呢個洞，記得入去打卡啦，影下相啦。因為香港真係好少呢啲咁樣嘅孖洞，所以我覺得比較特別。咁啊，繼續裙邊啦，去呢個雞公頭嘅位置。咁啊，其實拍呢個360嘅影片咧，相對係比較少人去用
用呢個角度去拍攝嘅。咁你可以咧根據你自己中意嘅角度咧，移動唔同嘅位置咧，去睇翻呢個360度個唔同嘅環境嘅。咁我希望大家都會善用下呢一個360嘅影片啦，去了解多啲。因為相對真係剪片嘅時間亦都比普通單一個鏡頭，我覺得係耐一啲。因為佢可能嗰個片比較大，咁所以時間相對都比較耐。咁啊，可以調校唔同嘅角度啦。咁依家咧就到咗呢個雞公頭嘅位置咧，咁就要爬上去噶啦。咁其實呢段路爬上去就唔算話太難嘅。咁啊，大家都沿住師姐啊、師兄嗰個位置咧爬上去咧，咁好快就會爬得上去噶啦。因為上到去咧，其實係一個比較開揚嘅位置啊。咁所以大家都如果真係有少少攀爬能力嘅話咧，其實上去呢個位啊，影下相真係唔錯。當然你上咗去啦，落嗰個位置就前面一路行咧都會落返沙灘㗎啦。咁相對今次走嗰段路就真係唔會話好長嘅啫，大概係3公里左右。咁我哋由9點走到去5點，其實真正係到4點鐘就已經到咗要上船嘅位置。咁等咗成個鐘頭船咁先上去。咁啊預翻鬆少少時間會好啲嘅。始終真係景點啊嘅位置係比較多啊，咁所以真係不妨打下卡嚟呢度慢慢走係幾舒服。咁啊呢個360嘅影片呢，咁就可以咁清楚大家睇到啦，成個路況咁。起碼大家都清楚自己嘅能力啦，究竟適唔適合大家去走呢？咁你可以真係移動個鏡頭啦，去睇翻成條路嗰個狀況係點嘅，就唔會管死咗你睇個片嘅方向。咁啊，希望如果你覺得新鮮嘅特別嘅，即係不妨俾個 like 我啊，或者記得呢個訂閱翻個頻道啦，咁啊當一個少少嘅支持啦。咁啊有啲位會穿越少少叢林啦。咁啊，繼續穿越過叢林之後呢，其實就好快就會去到啦。因為其實我哋一路都係行呢個山脊走嘅，咁所以其實就唔使驚話點樣迷路嘅呢啲位。咁前面呢個位置呢，就叫做都扁脊啦。咁啊，顧名思義啦，個位置就都話咗俾你聽點解叫都扁脊啦。咁啊，其實可以行呢個都扁脊咧，就上嗰個前面山頂嗰個石頭嘅。咁咧，但係咧，今次咧我就冇行到呢一段路，咁我就行咗側邊嗰段路咧俾大家睇。因為咧，除非你有嗰個能力去爬啦，咁否則咧隔離嗰段路你都要清楚。咁啊簡單啲呢條路你都要清楚可唔可以行噶嘛。咁所以我就行咗一條簡單嘅路俾大家去了解選擇。其實都呢個簡單嘅路咧，都可以翻去頭先嗰個石頭位嘅。啱啱頭先咧，我就上咗個石頭嗰個位置啦。咁咧離開嗰個石頭之後咧，繼續行呢個山脊走啦。咁其實咧有段叢林嘅位置，大概5至10分鐘咧，我就 cut 咗啦。因為喺個叢林裏邊走咧，就相對都比較悶一啲嘅。
咁啊行到一個開揚嘅位置，繼續去拍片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呢個南灣嘅位置啦嘅頂呢，我哋好快就已經到噶啦。咁我記得咧，呢個南灣嘅位置嘅頂呢係99米嘅啫，咁所以相對行上嚟唔係話太辛苦啦。同埋行呢段路，我覺得感覺上比較開揚，大部分嘅時間。咁所以大家嚟到呢度真係可以不妨嚟下呢度旅行啦，咁或者去玩下嘅。咁啊，同埋呢段路咧，好似都有啲野果咧，有啲山友咧都知道一啲野果係可以摘嚟食嘅。不過我就覺得野果嘅嘢就睇下，除非你熟啦，咁啊如果唔係熟，除非你唔熟悉，如果你唔熟悉嘅話咧，就中毒就真係大件事嘅。咁當然啦，我就覺得幾得意嘅，但係就冇食到我，因為我就怕酸。咁啊，其實落去南灣嘅位置都好快啫，因為相對咧睇嘅景點呢段位置又唔係話真係太多景點，咁所以落去咧就大概半個鐘至1個鐘頭之內啦，就落到去南灣㗎啦。咁好神奇啊！呢個位置咧一路都見到有牛啊，但係有好多牛屎啊、牛糞喺度嘅。咁啊，我都唔係好明啲牛點解可以去到頭先嗰啲刀邊脊嗰啲位置都可以咁難行嘅地方，佢都可以會嚟得到。咁所以都真係唔好睇少呢個野外生物嘅能力。咁呢度落去咧，要穿嗰啲林咧，咁先落到沙灘。咁啊，呢段路會比較麻煩少少。咁啊，相對就要有少少經驗啦，就會好啲咧。咁你會睇得到邊啲位係路，邊啲位唔係路。咁但係我哋知道個方向咧，大概就都知道點樣去穿過呢啲林，落到個嘅南灣㗎啦。咁咧好快咧就嚟到南灣呢個草地咧，就直接可以出到沙灘。咁我哋咧出到沙灘咧，又繼續裙邊啦，去呢個雞髀岩嘅地方。咁啊，呢個雞髀岩嘅地方啦，咁中間會經過一個好似叫象鼻石嘅，係啦嘅地方去打卡嘅。咁其實都好得意嘅，好似一個拱橋咁樣嘅個石。咁如果大家真係嚟到呢度嘅話咧，我諗一定會喺嗰個拱橋嘅位置咧就打卡㗎啦。咁啊，講少少啦，其實就講下行呢個裙邊嘅路線啦。我覺得呢條路啊，真係相對係超級多景點啊，咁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比較超靚嘅
裙邊之事。咁麻煩嘅地方係可能要 book 船啦，即係包架船過嚟呢邊啦。咁但係我相信有啲人係會真係唔怕辛苦，搭嗰個90蚊來回嘅船呢，就行呢段路。咁但係就會行得比較趕啲咯。因為你由要返去碼頭呢段路呢，其實就真係短嘅，由碼頭行過嚟呢邊雞髀岩嗰個位置係兩個位嚟嘅，咁所以記得睇返地圖啊！如果真係要行呢段路嘅話。咁啊，其實話咁快咧，就已經見到呢個嘅象鼻嗰個岩嘅位啦。係咪叫象鼻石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咁總言之，呢嚿石就好值得大家去打卡噶啦。咁啊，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咁我哋就會喺呢度上翻船就走嘅。咁我哋會行翻遠少少啦，就去呢個雞髀岩望一望。咁喺嗰度呢，我就結束咗呢段嘅影片。咁因為行到嗰度呢，就係一個行翻去，再行多我諗2至3公里呢，就會翻到去到碼頭嘅。如果由雞髀岩呢個位置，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諗住搭普通嗰啲馬料水嘅船嚟到呢個吉澳上裙邊嘅話呢，咁所以相對嘅時間非常之趕。加上呢，我未試過呢由碼頭行過嚟呢個雞髀岩嘅，咁所以呢，我都唔清楚個路況。咁呢，嚟到呢個雞髀岩呢，我哋都差唔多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噶啦。咁喺結束之前呢，希望大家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或者留下言啦。希望我可以繼續有改進嘅地方嘅空間，可以話俾我知啦。咁啊喺呢個時候都同大家講聲拜拜啦，下次再見。